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瑩瑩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又會收翻我又 sell 嘢啦，第3集啦。咁就會收翻啲嘢出嚟啦。咁咧大家大家書都睇過好多次啦，所以我唔再讀啦。你哋自己睇啦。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如果你哋有嘢就 WhatsApp 翻我嘅電話號碼5461618，5461618，咁就先到先得。我今日先買嘅啫，咁主要咧就唔係用嚟玩啦，咁就我就主要就係用嚟 sell 翻，即係我就入翻少少貨啦，咁就黃色啦，咁其實我覺得佢已經好平，佢就係差翻4蚊啦，咁我就今個月有咗4蚊，因為唔可以買到大，咁呢個就 sell 翻4蚊。係42蚊啦，所以你自己定價錢啦。呢個好啦，跟住就係介紹翻佢文物係飛啲嗰個貼紙啦。咁我就嘗試即係我會留翻一張啦。唔好意思，我留翻一張。咁就係呢啲飛啲嗰個貼紙啦。咁即係咁樣啦。咁你哋自己望啦。咁咧一張就 sell 翻5蚊啦，嚇5蚊啦。咁全部都係呢一沓啦，咁你自己睇落嚟，跟住就想 sell 翻一啲明信片啦。咁首先就呢個 Kiyomi， 咁就係每張3蚊啦。就呢個 Kiyomi 嘅魔王嘅老婆唔知咩啦，芭蕉扇嗰個啦，總之。跟住後面就係明信片啦。咁呢個寫住奇幻異步曲 3D 館，sell 翻3蚊啦。呢個就係奇羅羅啦，唔知咩 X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媽咪就咁樣啦，都係寫住飛碟嘅，咁每張3蚊啦，跟住就係呢個3蚊 Melody 仙女，水龍王啦，唔知咩 X， 總之個都好得意啦，3蚊啦，同埋布甸狗啦3蚊啦，嚇，咁咧。我就想 sell 翻上次嘅季口水啦，咁因為上次嗰啲咧好開心啊，就係 sell 晒啦，咁就得翻呢個季口水又冇 sell 翻出嚟啦，咁我可能要再特價啦，因為我上次好似2蚊啦，咁而家減到1蚊啦，1蚊啦，咁而家現大啦，希望有清埋啲貨尾啦，係啦，咁其實我今日要 sell 嘅嘢真係好少。咁跟住而家我哋就介紹翻今日抽到嘅卡啦。咁首先就係呢張啦，百合香啦。咁就勁開心啦，咁就抽到呢個裙啦。咁佢就550分，咁我覺得呢個應該好稀有。咁跟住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300啦，我覺得呢個勁靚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
呢個啦，都係稀有啦，佢都係 R 卡嚟嘅嚇，可能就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呢張啦，其實我一抽咧就抽咗重複啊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咁咧我就想 sell 翻呢張卡，就呢張2蚊啦都係，咁如果用又換咗嘅話就冇㗎啦，所以大家快啲買嚇，咁就咁樣啦，呢個啦，跟住同埋呢2張俾大家睇到係重複啦，係啦，咁後面就係咁樣，跟住就係咁樣啦，件衫。呢張一定要擺面啦，咁跟住就係呢個，睇就頭先嗰件衫嘅褲啦，差唔多一套啦，同埋呢對鞋都重複咗啦，所以就會即係 sell 翻一張啫，2蚊啦，咁即係都係先到先得，可能會同人換咗。跟住就係呢個百合香嘅頭箍啦，咁呢個就一套件衫嚟㗎啦，嚇。咁跟住就係呢2個啦，都係一套啦。咁後面就咁樣啦，一樣。唔好意思啊，跌咗地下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張啦，就係咩張啦？咁就都係 N 啦，20分就咁。咁今日咧 sell